走開啊！你哋行開啦！老闆，紅梅谷喺邊度？我啲古本好靚㗎，幫襯下，睇下。走啊！放咩行啊？行啊！出門！死老嘢，你仲唔行開？你講乜嘢？我叫你死老嘢啊，仲唔行開？老闆，俾翻你。哎呀，狗仔，你咪舐到我成身都軟晒得㗎！我抱你翻去唔係養啊，我抱你翻去劏咋。誒，你識聽㗎？早知唔同你講啦。打交喎，唔得，不能夠多管閒事。打明，我哋今日敏中六殺就要同你做記。唔得，6個打1個，仲會打個老人家添，兩出鬧都唔理啦。老人家，唔使怕，官少爺幫你手，自自走開。不堪一擊。咩事？我哋會入去啊，大佬！入得啊！頭先走咗個粉嶺仔喺邊度？真係唔知啊！返到食神，點做下手？高進忠出嚟！大膽狂徒，敢直呼我哋高提督嘅名字，同我扯！在下就係高進忠。呢位高人唔知有啲咩指教？你就係高進忠，在下好似同呢位高人素未謀面，閣下係？你就係躍戰江湖、自稱天下第一嘅高進忠。天下第一？廢話少說，喐手！大人，你見點啊？咁樣就叫天下第一，簡直係放屁！方丈，少林寺係一個佛門聖地，點可以話手就手嘅呢？佢哋來勢洶洶，睇來不得我哋佢哋係不幸罷休嘅。三德，召集無爭。弟子知道，弟子一定會盡力阻止佢哋。兩位施主，少林寺係一個佛門清淨地，如果你哋要搜查弟子，恐怕有所不便。三德，如果本官一定要強行入寺咧？如果施主一定要強行入寺嘅，我恐怕大人會對當今皇上有所不敬啫。哦，天下人都知道，當今皇上優禮佛門，敬奉三寶。如果大人一定要驚擾本寺嘅，恐怕會觸怒龍顏嘅。你哋窩藏反查，就算皇上知道咗，亦都唔會怪罪本官。三德，你知機嘅就即刻將洪庭南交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你唔好怪我將你哋少林寺玉石俱焚。既然兩位施主一意孤行，貧僧亦無話可說。眾護法聽令，在達摩羅漢陣。達摩羅漢陣，退下！退下！
師，外面咁嘈，發生咩事？師尊不得了啦！白眉道人破咗4大護院，就嚟帶兵攻到入嚟啦！白眉，大師，係咪朝廷派兵圍捕啊？你唔怕講咩？高進忠帶兵嚟捉拿你哋，我諗住以4大護院可以擊退佢哋。估唔到佢帶嚟嘅白眉道人武功高強。師傅而家帶陣擋緊佢，但係擋唔到幾耐㗎啦，師尊。白眉係個武痴，比起佢師弟馮道德嘅武功高出1000萬倍。我睇師傅都係在佢之下。等我出去，洪施主，你哋唔好出去。而家清兵將少林寺團團圍困，你哋咁出去，盞嚟白白送死㗎咋？佢哋係為我而嚟。如果我再唔出去，就會禍及法門聖地，傷害無辜。爹，我同你共同進退。好，洪施主，請你三思啊！大師，你唔好再阻攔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你對我嘅恩惠，我仲未報答。我唔可以為咗個人嘅安危，以禍及少林。今次點危險，我都要搏一搏。洪施主，我仲有一個辦法可以擊退佢哋。少林陣法不外如是。師兄，你果然不同凡響。入嚟，入少林。白眉，你嚟搵我做咩？方世玉，我再問你一次，你肯唔肯做我徒弟？你簡直多此一問。係唔係要我鏟平少林寺，你先肯做我徒弟？我話俾你聽，就算你今次唔上嚟，我都好想揾你為洪總舵主報仇。就憑你。好，如果喺3招之內我輸咗俾你，我就做你徒弟；如果唔係，你就要做我。世玉，冇事啊嘛？你冇資格做我徒弟。白明，你嚟得啱。今日我要為洪大俠報仇。阿彌陀佛，老和尚，你終於肯出手啦！好，善哉善哉，施主，你何苦咄咄逼人啊？都係親未鑄成大錯之前，收手罷啦。老和尚，你口氣都幾大，赤龍都死喺我手上，何況係你？呢三德，施主啊，唔通天下第一嘅名譽對你真係咁重要？冇錯，天下第一就係我夢寐以求。阿彌陀佛。金鐘罩護身，方丈冇可能摸到佢。罩門必在36院之中，我諗方丈應該知道。我知啊，佢周圍日日極住血。師傅，不自量力，我今日唔想大開殺戒。
三界雖然揾到佢嘅爪門，但係佢功力深厚，唔容易傷害到佢啊！我知道佢係邊個，佢就14日光允提。皇上駕到！估唔到我係你14皇叔啊！真係估唔到。望來望去，望之不似人君，所以你應該信嚟。朕會遵守諾言。天下只有一個朕，朕就係我就係朕。宏力該死，亂講説話。朕等咗40年，天下始終都係屬於朕嘅。得文才武功，天下第一。你同雍正根本就冇得同我比。係，完全冇得比。當然唔及得我。當日雍正以陰謀奪我皇位，今日我總可以洗脱呢一個奇恥大辱。人嚟，備酒。等等，既然你係雍正嘅親生仔，負債至上，我嚟同我斟酒。茶。親自服侍我。佢已經答應孫維啦，何必呢？收聲！我要呢隻漢狗服侍我。真。宏力遵旨。去啊！乾隆同我斟酒啊！皇帝俾人侮辱，你望都唔望，世上邊有呢一種咁嘅太監㗎？方世玉。知道你唔捨得呢個皇位，你早係白費心機，揾埋呢班傻瓜嚟陪葬。方世玉，最可惜係你早嚟揾朕大將軍啦俾你做，而家太遲啊！機長都同你做，你呢班反賊，通通都要殺！
到啦！朕嘅武功係天下第一。美官，美官，大師，細友。美官，你阿爹都死喺我手上啊，何況係你？我正要向道長嚟請教。佢係14王子，佢想做皇帝，阻止我哋漢人恢復我哋嘅江山。推唔推翻到清廷，關鍵就喺佢身上。睇嚟你唔可以唔死。朕係無敵，打唔死㗎。你用嘅係咩拳法？仲未有名。朕嘅金鐘罩可以破天下所有嘅拳法。大師，雖然佢越位極全嘅，但係佢識越位轉移，你小心啲啊！做呢個皇帝，冇人阻止我做皇帝。我係朕，朕就係我。大勇，唔走啦！得個司法行啊！唔得都要得噶，再走啊，冇力噶啦！咁想打都冇得打，唔好再咁細路啦！行啦，唔走啊！我同佢搏命啊！細玉，師傅，細玉，走先啦！唔走，好，我伸出重圍。師傅，器官，大師，你哋冇事嘛？我哋冇事。係咧，細玉咧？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周圍去揾下佢。嗯，好。細玉，你走先，我唔得。唔走，要走就一齊走。細玉，你聽我講，你一個人走仲有機會，你同我一齊，人一齊死嘅啫。你唔使再講，最知要走嘅就一齊走。其實都係我累到大家咁，
如果我唔係相信乾隆呢個狗賊，我哋就唔會搞成咁。細玉，你唔好內疚。你認為做得啱，你就再續做。雖然我哋漢人咁多災劫，呢個係我哋漢人嘅共業嚟嘅。就算我哋死咗，你都唔好難過，因為我哋可以脫離苦海。你應該開心至啱。名亦空兮，利亦空。世間所作沒始終。他朝白頭歸山去，頓覺佛法是真宗。